嗯，大家好，我係阿軒。咁呢條片呢就唔係打機片啦。咁你見到螢幕係黑嘅。咁呢就係介紹自己啦。咁我係呢個頻道係啱啱今日開嘅。咁我就喺 YouTube 上面呢都有訂閱一啲嘅 YouTuber 啦，大 J 啊，阿軒啊嗰啲啦。仲有我有個 friend 我有個 friend 咧都係拍片嘅。佢都係啱啱拍啫。佢個頻道叫阿聰。如果可能都冇乜，而家暫時啦都冇乜人訂閱我啦。如果之後將會有人訂閱我嘅話呢，都希望睇下佢啲片啦，咁都可以訂閱佢嘅。如果見到我訂閱嘅頻道呢，唔單止 YouTuber 啦，我唔單止訂閱咗啲 YouTuber 啦，仲訂閱咗有一個頻道叫 NBA 嘅。我中意睇籃球啦，所以就訂閱咗 NBA 呢個 YouTube 嘅頻道啦。如果想再我如果想再了解多啲呢，我係有 Instagram 嘅。我可以喺呢條片下面寫我 Instagram 個名啦。大家就可以入嚟我個 Instagram 睇下，相呢都唔係好多嘅啫。好，今日暫時到此為止，拜拜。